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先做中間呢一個中間嘅花心嘅 French knot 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會用到灰紫色，即係6號色要2條嘅。咁另外青色即係5號色要1條嘅，夾埋3條嚟做呢一個 French knot。咁 French knot 咧，我哋會做2回捲嘅，即係會翹2下嘅。咁我而家咧準備個線先。咁好啦，因為咧我咧喺中間度咧呢度加咗幾朵花，咁你可以自己咧可能減少一啲 French knot，你自己去鋪排啦。咁我會先由呢一度開始做起，由呢一度開始做起。咁嗱，你起針咧亦都可以咧借助咧，好啦，因為由呢度開始做起嘛，咁我可以借着呢一朵花嘅後邊，最接近嗰朵花嘅後邊嚟到起針。好啦，都係先打咗個結先嘅。咁咧，我哋通常一般就走3次啦，行 S 型咁樣走3次。好啦，跟住掹一掹呢個尾，睇下喐唔喐，唔喐咧，即係佢起針咧就已經夠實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由呢一粒開始做起啦。咁你可以咧，佢橫跨喺啲框上面嗰度做嘅。咁好啦，喺度上嚟啦，掹住啲針上嚟先，拉住條線，左手拉住條線啦，翹2下，向前由呢度上嚟去到落去咧，大約1mm 嘅距離，停一停先，將一個線咗落去，跟住再落針。嗱，喺度咧慢慢拉，當佢個結係仲係一個立體型嘅時候咧，你就停啦，唔好咧做到拉到好緊咧，好細粒咁樣。嗱，我再 close up 俾大家睇。嗱，記住停一停，線咗落去先，呢一下非常之重要啊！
好啦，到咁上你發現呢條線咧好似自捲咗咧，你咧就回轉翻去，等佢條線咧順翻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做完晒中間嗰啲 French knot 啦。咁我哋先收針。咁因為咧喺最接近嘅個朵花個底嗰度咧收針啦。咁又係可以3次啦，穿到3針喺啲花個底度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做花。頭先我哋啲繡球花中間咧係有一啲 French knot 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佢係咧就用青色，即係5號色3條。咁佢係做1回捲嘅啫。好啦，呢個起針咧，我哋同樣咧。係喺呢一個花個底度起針啦。好啦，記住拉一拉，喐唔喐先？唔喐就 OK 啦。好，呢一個咧，我哋就會喺花嘅中間嗱，我哋會偏側少少上嚟嘅。好啦，同樣今次咧1回捲，即係話翹一下，就喺個花中間嘅另外一邊咧，偏另外一邊少少咧，我哋就落返去。咁佢就會坐咗喺中間㗎啦。咁好啦，做完呢一朵之後咧，我哋會咁樣一路咁樣做嘅。
咁但係呢條線同樣係唔好咁樣橫跨過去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反轉，我哋要過嚟呢度啦，穿落個底度，啲花嘅底度走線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呢一朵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做旁邊嗰貼，再打裂啦。
大家千祈唔好嫌煩咧，要成日反嚟反去咧走線啊！因為呢個咧，如果你啲線真係喺花與花中間咧，咁樣走過咧，其實真係好唔靚嘅。咁好啦，其實都唔係咁耐㗎咋，就算你走線都，所以咧，好啦，做埋呢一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收線啦。呢個，咁我哋個花呢一部分咧，我哋都完成咗啦，咁樣嘅。好啦，收線咧，我哋同樣反轉去後邊。喺後面穿3針度，好啦，唔使太大力，好緊㗎，貼到就停啦。好啦，剪咗佢，咁我哋咧就完成埋花嗰部分啦。